迎大家嚟到香港太極大聯盟嘅招式分享時間。我哋今日請到陸長青師傅為我哋分享邊一招啊？爪同埋靠。哇，爪同埋靠，殺傷力都好大嘅喎。殺傷力好大。好啊，咁我將個時間交俾陸師傅，你幫我哋去講解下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好，唔該晒。喺太極拳裏邊講咧，就寧挨一拳，唔挨一爪；寧挨一爪就唔挨一靠。啊，呢個係佢哋嘅竅門嚟嘅。咁好多時我哋個爪喺太極拳裏邊係屬於剛猛嘅，屬於剛猛嘅。啊，咁點？但係太極拳都係柔噶嘛，但係我哋咧就係我運勁嘅時候柔，落點嘅時候剛啊。咁好多時啊，因為佢哋腰蘭爪啦，腰蘭爪啦，啊順蘭爪啦，咁啊，咁咧就同出邊嗰啲唔屬於太極拳嘅範圍有咩唔同咧？就太極拳咧就比較多技巧啲啦，啊一爪咁好多時咧就唔係咁打啦，而係拉起個脊骨吸啖氣，咁抓落去，啊咁抓嘅吓，啊好啦，咁打咧好多咁打咧就靠衝力啦，啊力大者贏啦，啊咁太極拳嘅爪咧，譬如呢個腰蘭爪佢又係用身法打嘅，啊入步入位閃身，啊成條泥鰍咁轉咗入去貼身靠咁打嘅，就唔係咁樣打嘅，啊唔係咁打嘅吓，咁咩譬如嗱，譬如啪聲咁啊吓，好啦靠啦又係啦，啊都係用身體用步法啊，用步法啊一落去砰咁就打噶啦，啊尤其係譬如好多時後邊點啊，俾人捉住隻手點啊，佢利用身體咁就打咗落去啦。所以有句話叫做金絲抖毛啊，咁如果陳式太極拳咧係鬆活彈抖係佢嘅主要嘅方法啊嘛，啊就唔係靠力嘅，啊如果大家咁做咧就力大者贏啦。但係你一撞過嚟，我喺空中換位一閃落一條泥鰍咁攝入你貼身就靠咧，我可以用好少嘅力就可以打贏你啦。啊嗱，簡單講下啫。好啊，唔該晒陸師傅。係啊，我哋太極拳咧勝兩撥千斤啊，唔係真係齋靠死力蠻力去打人嘅。啱。好啊，多謝晒陸師傅，多謝你分享啊。好，多謝你，多謝大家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